大家好，我係文海。相信好多朋友都中意睇嗰個行為分析嘅。今次咧，我哋又講下另一個行為。大家估唔估到呢一隻金毛佢係1歲嘅，未絕育，佢係有啲咩行為問題咧？你見到佢咧，主人嚟嘅時候咧，佢又帶咗胸帶嘅。其實咧，我哋咧都唔係咁建議咧，一般主人咧係用胸帶，因為用好多時間去做訓練，同埋你要好合適咁樣去做訓練，先至可以令到隻金毛冇乜問題啊。OK，佢主要嘅問題啊，其實係興奮啦，係啦，見唔見得？十分之興奮啦，同埋咧搶繩啊，你用胸帶係啦，咁就會令到佢嗰個搶繩嘅問題咧控制唔到啦，好嚴重啦，見唔見得？十分之興奮啊，係啦 ，OK， 撲人啦，係啦。因為咧，呢條胸帶咧係有前同後分嘅，胸前扣同胸後扣。Good. Hey. Good. Sit. Good boy. 咁你見到咧，胸前同胸後係會有好大嘅分別嘅。而家我哋就試下嗰個箍喺佢胸後邊啦，個胸帶啊，你見到胸帶咧好大力啊，習慣咗，哇一個拉扯好似雪橇咁樣啊，呢個就係狗放人嘅行為啊，已經好啲㗎啦，而家已經見到我成個都俾佢拉喐晒會，而家我哋試翻下胸前扣啦。胸前扣佢又冇乜點樣用力啦，而家sit good， 多咗啲搶啊！見到我哋 keep 住行咧，佢就不停咁喺度搶繩啊。但係咧，胸前扣咧會有個分別嘅，就係咧會阻住佢行啊。咁所以咧，佢衝得都唔係好犀利嘅，胸後扣就唔得啦。係啦，我哋就預備咗條 P 繩啊。你見到 P 繩咧，控制爭好遠嘅。Good boy， 有少少搶繩啊。OK，sit， good。你見到我咧，如果用頸繩嘅話咧，會好啲啦。P 繩啊，會好啲嘅。少少細力，細力剔一剔佢咧，佢就明白佢唔可以咁大力向前衝啦。最後我哋就落嘴繩啦。記住啦，條嘴繩咧鬆嘅。Good。好多人讚你喎。Good boy。Good boy。Good boy。你見到佢如果用嘴繩咧，佢習慣咗唔拗咧，其實個穩定性係最高嘅。Good boy。Good boy。大家都見到咧，其實咧工具嘅運動咧都十分之重要嘅喎。有啲胸帶咧係胸後扣嚟嘅，咁如果你扣咗喺後邊嘅話咧，其實咧就會令到隻狗咧向前衝，就好似拉雪橇咁。咁其實胸前咧其實會好少少嘅，但係咧你嗰個訓練咧你要做得好少少啦，因為胸前其實都有個阻住佢嘅壓力，令到佢隻腳咧會有個壓力，令到佢行唔到，係會好少少嘅。咁頭先落街都見過㗎啦。咁正常嚟講咧，我哋選擇工具嘅時候咧，我都建議係用 P 繩嘅。咁因為個
安全嘅理由啦，咁啊唔會令到你有走狗嘅現象發生啦。一般情況下咧，你捉住條繩咧，隻狗係都唔會走到嘅。咁同埋咧，P 繩我哋又可以有幾個嘅用途啦，管理佢嘅行為啊，亦都會好啲。咁行為得到改正嘅時候咧，佢個問題亦都會解決到啦。咁啊，今集嘅時間係咁多啦。咁如果大家覺得行為嘅片段係十分之好睇嘅話咧，咁記得喺回應嗰度咧就話俾我哋知啦。咁記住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同埋 Facebook 嘅專頁啦。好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